西哥同寶今晚賭鑊景，仲有人收外圍。唉，買澤西哥收6折，我梗係收10足，今日梗係買火雞啦嘛！喂，你仔同佢攞啊！我係餅仔啊！我買澤西哥啊！澤西哥掂啦，成家人都買晒你贏咯。你老母臭大你咁辛苦，你蠢得咁緊要就買鬼做人啦！唔買個澤西哥，邊有錢贏啊？我雞咁家產，發臭啊！唔好講錯口啊，接到死！喂，出嚟行講翻2句粗口，邊度有氣勢得噶？我唔中意噶。咁點啊？講粗口都會講得好聽啲噶嘛，好似唱歌咁得唔得？粗口講到好似唱歌咁，唔係啩？係呀。邊個嗌好嘢嘅？唔係我。點解澤西條粉腸仲未嚟啊？知唔知啊？低！今次輪到我話事點賭咯喎！你賭咩你都輸噶啦！麻雀鋤啲百家樂，你又幾時贏得過我咋？點啊？今日約我嚟呢度，有咩玩啊？我先同你玩篤波，再賭大波。大波就賭100球，英國對英國讓半球。我份人就出咗名鋤強扶弱噶啦。英國而家贏緊2-0，買硬葡萄牙啦。細波就賭我哋嘅地，你輸咗就俾旺角我輸咗就俾荔枝角你。好着數，我劈你老母！喂，做咩啊？1 2 3 4，我俾碌蕉你含，你會否幫我含？好歌。點啊你掂唔掂當咁啊 ？OK 啦。喂，你而家究竟制唔制？荔枝角加埋長沙灣啦。